嘅皮膚。即係我有爪刀同埋呢個蝴蝶刀啦。大家即係邊個咧？冇乜所謂嘅。咁先試咗爪刀先，我先試爪刀。OK， 咁我覺得佢嗰個包裝係特別碎啊，真係，我覺得呢個超型一個，但係我覺得即係睇下會點啦。OK， 其實都細嘅。超型咯，呢個我覺得。OK， 咁我哋先嚟再試嗰個蝴蝶刀，我再試蝴蝶刀。OK， 再試蝴蝶刀。OK， 係啊，爭啲撳錯嘅，我唔緊要。蝴蝶刀一個。都背全部勁水啦！我轉刀嘅時候勁水啦。咁好啦，今集啦，我就想試咗呢個嘅即係呢個咩咧？蝴蝶刀 ，OK， 先試蝴蝶刀。咁就試咗呢個蝴蝶刀，同人哋單挑，因為我哋要喺呢度揾啊，唔係冇乜人同我單挑，成日贏人咧，然之後冇乜人，佢唔緊要。揾啲人。我希望咧就係玩個競技場啦，最希望我揾到場。OK，good。喂，118等我啦，但我求下你唔好揀其他地圖，揀競技場，揀競技場。OK， 一試。我唔知佢玩咩啦，但係佢用手機嘅，真係佢有機會玩狙擊槍，用嗰個咩嘅，我今日就試下。打唔到啊！睇下邊個？死啦！揾唔到佢。我見到佢啦，剛剛。轉下把刀先，拎翻啲手感。OK，咁都打到啊！唔緊要，運氣嚟嘅啫。係咗。哇！咁炸我點玩啊，小刀？哇！估咗佢唔會玩小刀嘅，我先冇後法。啲用途咧，死啦！啱啱有啲失誤，個號角撳唔到。先慢慢嚟先，唔好急住轉刀先，拎手柄。我先拎手柄，嘅3比0，哇！37缺量，我啱啱真係有啲失誤，唔緊要，今次唔會得啦。你唔好罩啊！拎手柄。唔係，其實最憎有啲人咧輸唔起就喺度玩 RPG，唔緊要。你唔好咁對我啦，爭啲挑埋你。我開咗自動射擊唔小心，我應該一間刪翻個自動射擊，唔緊要。搞掂啦，5比0，我跟住刪自動射擊。個音訊。OK， 我哋搞埋呢啲嘢就可以都係下場啦。自動射擊，已停用。OK， 我停。而且我想再教埋高滑嗰次。
呢度，呢度最大聲，繼續行下坡，有本事揾啲再勁啲嘅，同我哋單挑小組 ，OK？ 嚟啊！59打死啦，佢會唔會揀新手會揀啲唔死地熊？放心，OK？ Good。啊，撳錯掣先。呢個，我就係講呢個。咁有咩武器啊？佢玩嘢啊！呢個咩槍嚟㗎？鬥小刀啊！搞掂，我連新手啊，唔知道小刀幾熟。OK， 繼續行呢度，有一間石轉路啦。拎手咁。都打唔到佢啊！拎手感，先拎手感，我拎翻個手感，我睇下幾時。唔拎住 ，OK， 我就真係。哇！突擊啊！佢玩咩裝備啊？呢個吓？你唔好咁對我啊！呢個又冇開轉。哇！佢好嘢啊！搞掂，我點殺㗎？吓？死啊！轉通道添，嗰條路唔 work。哎呀，唔小心轉唔到添，啱啱撳錯掣。拎走佢。哇！放啲咩啊？沙榴彈啊？定係放啲咩？我唔記得咗啦，算啦，我唔理放啲咩啦。哎呀！突擊步槍啊！咁我點玩啊？我玩啲咩好啊？2v2喎，就行呢度啦。咁我哋。先喺呢個地下再拎晒佢，我諗下點先。我睇下佢幾時想上嚟一下，再插佢。哇！玩嘢。Yes 3v2 Good 喂，唔使咁驕傲做人，插埋佢啦，梗係。哎呀，插唔到點上唔到斜。哎，算啦，我唔管啦。爭少少插到佢，拎手咁先趁佢唔喺度，插埋佢，要玩嘢啊！
4-2，好攰啊！我游手好攰啊，係咁轉武器。幫我諗下辦法點樣贏佢先。我知好想，佢竟然上嚟呢度。唔緊要。哇，好勁啊！呢個原來，佢不過賺錢。唔緊要，我應該贏到嘅，我估。希望插唔到啊，爭少少咋。得10零秒啫喎，過埋去啦，好過我唔玩背刺呢樣嘢。